家一齊睇世界盃啦。因為咁樣嘅，我都想知道啦。哇！呢個感受到嗰種熱嚟㗎，好嘅。好熱啊！呢度我哋又行前又行得唔行咁啊！唔緊要啦。我哋行中間啲。係啦，中間啲。我聽唔到佢講嘢啊！嗱，佢呢位係乖子人，叫一聲。得啦，今晚嚟啦呢個。我真係聽唔到佢講嘢，因為係。今晚去睇實，或者平時多唔多睇世界盃咧？我通常比較少，因為要早瞓。哦。因為好多時都比較晏一啲時間，咁啊通常都係第二日就睇翻啲 social media，睇翻個戰況係點咯。又或者咧就係有一啲賽事係真係好精彩嘅。即係琴日嗰場啦。琴日嗰場咩6-4啊嘛。嗰場啊，係啊。6-4啊嘛。都4嘅。係啦，咁啊跟住有一啲就睇翻精華嗰場。係咁啊！你咧新嗰集我就 rock 啦，咁都係講到咧就係同成班嘅即係兄弟咁啊，即係傾下偈咁。嗱，你又唔係好睇波，但係同啲兄弟傾啲如果傾多波又會點樣咧？通常都係坐低一兩杯仔，跟住又開始討論㗎啦。係。又或者又真係 group chat 咁樣咯。係，咁樣真係都會好融入到喺呢個足球氣氛入面嘅，係咪？咁啊當然啦。係，咁啊當然喺呢個時間咧，係咪等咗耐啦？都真係。係，佢都要着翻件衫嘅，所以我唔搞佢啦呢個波，我已經放棄咗。你除啊！你諗多咗啦，你邊個新聞？你叫進入腦裏，我猜對一個看活走。常碰見你裝作似約了某某，被我講翻解憂。就似是戰友，同樣內裏開始生鏽。疲累有如殘破機器，有點失收。男士彼此摸透，信你也是我怕被揭破，心底裏痛什麼？其實有權難過，病到想發作，何時不敢釋放？慣了火水煮起了太多，男人偏愛內耗作惡，像個灑脱硬漢，安好的強壯，眉頭難深鎖。原來好歹有優勢赤裸，男人何妨大明大方，還有悔恨過放下過，感觸夠多，有知覺照正講。到場慶晚，碰多幾杯講到盡盡眼，無意探究你或我跟侶又為病了講，都好怕。習慣長過客，談話貫徹保守風格，成熟暢談樓價天氣世間變化，男士位專家，信你也是我怕被揭破，心底裏痛什麼？其實有權難過，病到想發作，何時不敢釋放？打聲對唱，還了火水煮起了太多，男人偏愛內耗作惡，像個灑脱硬漢，安好的強壯，未夠膽深鎖。你哋喎，原來好。還有悔恨過放下我，感觸更多，有知覺。
選，既然有些故事與身交擊你寒血，慣了火水說。像我灑脱那看，安好的強壯，未夠膽深鎖。失去什麼，想要認可，也未學開未如最愛。笑着說，喊着說，崩潰也可，無謂夜晚黑，獨自難過。Thank you， 我係咪要唱多一隻㗎？好，多謝啊嘛。你可以唱多幾隻都得㗎。你先啦。好啦，咁世界盃又嚟緊啦，今晚凌晨2點半啦，咁同大家 warm 定 up 先啦。咁邊隊贏都好啦，咁入一球都好啦，大家都一齊大嗌 Oh yeah！ 好唔該。不如大家舉高啲金牌啦，好嘛？大家一齊，邊個都好啦，一齊舉晒啲金牌啦，好嘛？巨人下沉悶着住實技也未過關，傾眼班換味還越換越淡，越是限未近視亦要護眼，轉角是鋼板，難度太低哪會盡興？減血再注射血清，還在這任務滯留，導陷阱證明尚有，前入飛機變上手，英文短句經魔咒式，真係啦 ，level up。勝敗那樣看得太重要，一切為了享受。要獲到，要拋去計較與識求，真打鬥機，碰碰運氣，隨着數直接儲起，只發現契機。Take off by obstacles, no show and lost battle, just let go and try to till you get。Trust me, still in your hand, that's what you can't handle。只是女主下法寶，還在這任務滯留，論實力證明尚有，如大佬日夜報憂，哼出這句只是就 shout it out， 大聲啲 ，check it out。Level up， 再大聲啲。勝敗那樣看得太重要，一切為了享受。要獲到，要拋去計較與識求。不如咁啦，我哋試下全場歡呼下嚟聽下先。打睇世界盃，任何一隊入球嘅打大家乜嘢啊？適應了要放手，即管哪會帶走，故事與動作所有運作不過讓你感受。這無間仲稀有，無人能對走。唔係，我分得好清楚嘅呢啲嘢，我好有界線。多謝你，所以而家台集先俾翻我先。係，打俾咗先啦。